你知唔知呢間差館前身係咩嚟啊？盂蘭節掛喺門口，啲孤魂野鬼就唔敢入嚟搞搞震㗎啦。你有冇見過我個頭啊？嚇呀！你要洗定個8月15坐監都得啦。貧僧有件事通知你，一到夜晚12點，千祈唔好俾着粉紅衫嘅女人喺差館出入。如果唔係，會有冤鬼纏身。咁點解呢啲嘢一定要搭正12點至燒㗎？鬼門關開門啊嘛！呢種手法實在太老土啦，捉賊唔到就賴撞鬼。有個鐘伯伯喺度啊！呢度方圓20里有鬼都移晒民啦！唉，就算你哋唔刮佢啊，佢都會刮你哋嘅。